金沙洲大橋非機動車專用道啊，冇錯啦，呢一條就係上島專用啊，電雞上島專用嘅一條橋。依家咧呢位置咧應該住嘅都係本地人嚟㗎啦，就冇咩外地人嚟住，因為咧呢譬如話出去租屋啊、什麼的咧都已經丟空晒，咁咧應該就唔會再有啲咩外來人口咧啲打工人啦咁啊過嚟到租屋住㗎啦。好啦，各位觀眾大家好啊！嗱，時間咧而家係3:52啦，19度嘅外邊。好啦，今日喺邊度呢？呢個位置又好熟悉又好陌生啊！嗱，根據翻我哋觀眾嘅訴求啊，今日呢，而家喺邊呢？呢個位置羅涌圍啊！咁我哋身後呢，點解會嚟到呢一個橋底呢？嗱，就想俾大家睇睇下身後呢個位置呢，呢度有啲好靚嘅樓啊！咩嚟嘅呢？華為研發總部喎，廣東嘅研發總部就喺度啦。園區呢，我諗我哋應該入唔到去嘅。咁但係咧呢度以前呢係呢一個糖廠嘅舊址因為我查到亦都根據我哋觀眾俾我嘅叫做信息呢，就確認得到喺呢個位置。而家呢，屬於一個封閉式小區嘅管理啦，咁咧就閒人免進嚇。今日咧就勇闖羅涌圍因為呢邊咧確實係變化好大好大，咁應該都全部唔同晒噶啦。咁所以咧今日咧就用我鏡頭啦，咁帶住大家咧行一行。OK 嗱。咁要同大家一齊去分享嘅消息咧，就係我嘅頻道粉絲咧，終於超過1000人啦。咁好感謝大家支持啦，同埋鼓勵啦。咁所以大家咧睇片嘅時候記得睇之前咧先要點一個訂閱。咁有你哋支持咧先至係我無限嘅繼續更新嘅動力嚇。多謝大家繼續支持我嘅頻道記得啦，睇片之前咧一定要先點訂閱，唔好錯過我哋每期嘅內容。好嗱，上面呢條橋咧之前我哋去金沙洲嘅時候咧喺上面行過㗎嚇。咁官方咧其實即係我哋講緊話，按照交通管理規定嚟講咧，其實咧去金沙洲咧電雞係可以上橋嘅，但係咧只能夠上呢條橋我哋而家面前嘅呢一條4條鋼呢條橋咁佢有個入口咧，專門喺呢度我帶大家過去睇睇啦。呢條橋係特登修出嚟㗎因為之前咧呢邊就因為呢一個電雞過呢一條高架橋入金沙洲咧，咁造成咗好大困擾因為佢哋咧會行我哋頂上嘅呢條高架橋，咁機動車車道嚟噶嘛，好牙煙嘅，咁所以咧經常咧就會見到有好多視頻或者係一啲新聞都會報導出嚟，就話咧險象橫生，大家就衝咁一窩蜂咁樣電雞大軍過境咁但係咧後面咧就收咗一條咧專門俾電雞上橋過橋用嘅呢一條你可以理解為過島天橋啦。咁所以咧而家啲電雞全部咧都可以直接咁樣咧就過橋啦。車速太快啦，咁咧我就唔打算上橋睇下事關咧有啲危險嘅，就係呢度啦。大家睇金沙洲大橋非機動車專用道冇錯啦，呢一條就係
上島專用啊，電雞上島專用嘅一條橋，都幾值得打卡嘅，因為咧屬於一個點講啊？對於市民嚟講咧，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舉措。如果咧大家唔清楚金沙洲即係話未有呢條橋之前咧，具體咩情況咧？我建議大家去網上邊搜一搜啊，喺任何嘅視頻平台，你只需要打入廣州金沙洲大橋啊，跟住有個咁樣嘅關鍵字咧，基本上你會見到嗰啲好震撼嘅畫面㗎。有人用飛機喺天空上面拍早高峰、晚高峰嗰個狀況，好得人驚。好啦，咁打卡完呢一條電雞專用橋之後咧，咁我哋又會去行一行嚇。我哋過翻去華為呢一邊睇一睇呢個糖廠舊址。嗱，人都可以過橋啊，冇話唔得嘅。不過咧，你要行晒成條金沙洲大橋咧，咁有啲吃力啦嚇。呢邊咧都算係山清水秀，仲有棵好大棵嘅樹嚇，一睇知道呢個地方咧以前應該咧一直有人護理住嘅。如果唔係咧，啲樹好難生到咁大棵。呢度應該糖廠嚇，唔知係咪就係糖果廠咧？如果講係糖果廠咧，咁我都有啲淵源嘅因為我外父咧以前就係糖果廠嘅職工啊。呢度咧而家係屬於華為廣東嘅研發總部喎。咁一般咧嚟得呢度嘅話咧，基本上應該都係研發型人才技術型人才嚟㗎啦。咁環境非常之靚啊！幾靚嘅園區。旁邊咧，呢度有叫華堂匯廣場，睇睇路牌，華僑糖廠，咁就應該唔係糖果廠啊。咁所以華堂匯即係華僑糖廠改建嘅一個商業唔知行去睇下先。呢條園區咧真係好大㗎。華為咧，呢度係一個研發總部係廣東嘅。咁華為咧喺東莞東莞嗰度咧有個超大嘅總部。咁比呢一個要大得多得多嗰個咧成個區即係
我哋講緊越秀區啊，咁樣嘅成個區啊，咁大嘅啊，喺呢一個叫做松山湖啊，或者有人叫松山湖啊，應該我哋用廣州話講應該叫做松山湖啊。哦，呢個係華堂會。咁行出嚟呢度咧，呢個華堂會其實就冇乜嘢㗎咋。我估計應該以前係舊廠房嚟啦，而家咧變晒食嘢啊，咩超市啊、蛋糕店啊，跟住就咁啦嚇。咁對面呢啲咧睇資料好舊嘅居民樓，咁啊同華為園區咧嚇相比起身咧，就真係一個天一個地啊！嗱，對面個宣傳標語唔知大家有冇睇到咧？灣區新岸啊，松洲有為，唔順嘅，怪嘅。即係其實係咪意思係同佢哋呢一個東莞總部咧遙相呼應咧嚇？松山湖啊，咁啊呢度有叫咗叫咩名啊？叫松洲啊，唔知啊。定係因為呢個名咧，所以先揀呢度咧？然後咧呢度應該係村嚟嘅。或者我覺得佢係村咧嚇。咁啊呢種咁嘅叫做架勢啊，即係入村先會有嘅啫。哦，松南文化。松南文娛廣場，哦，呢度拆遷添喎，咁啊拆遷啊冇嘢睇啦。睇下個牌先啊，呢個叫白雲區松洲街，哦，呢度啊，呢個松洲。OK， 嗱，我查下地圖先。咁佢啱先導牌取嘅時候話叫糖廠嘅，咁我又要揾下喺邊啊嚇。咁我睇一睇地圖先啊。對面呢啲咧睇起身個樣應該就係等住拆遷㗎啦嚇。好啦，啱先查咗啦，原來華僑糖廠咧。佢個舊址啊，有個倉庫喺邊咧？喺裏邊啊，喺園區裏邊。咁咧地圖顯示已關閉啊，咁即係冇得睇嚇。咁呢個地方咧叫做松南社區啊。咁裏邊咧基本上就係羅聰圍本地人啊。騎乘電動自行車請自覺遵守交通法規。裏邊有個咩羅聰圍小院嚇，羅聰圍大院嚇。咁入嚟望望啦，唔行好深入噶啦。嗱，咁睇完呢度之後咧，我哋就會行翻出去啊。有幼兒園啦。189
哇，好 old school 喎呢個幼兒園嚇。嗱，城中村啦，呢度就係、基本上咧，其實同我平時見到嘅城中村差好遠啦。點解咧？應該蒸晒㗎啦啊！啲屋咧冇人住，咁啊稀稀疏疏，仲有啲啲嘅居民喺度。哇哦！呢個地方咧咁就唔行太深入啦，因為咧冇咩嘢行，我覺得大部分嘅位置咧都已經係蒸晒啦，感覺我冇查資料，我唔知啊。睇起身好多屋都已經人去樓空啦。好嗱，咁我哋就行翻出去啦。睇睇呢邊可唔可以出翻去先？OK， 咁我哋行翻出去先，原路返回啊！嗱，唔知道大家睇完之後有乜感覺啊？我覺得呢度幾神奇喎。咁唔知道係咪附近呢一啲村咧，都係俾華為攞埋咧啊？唔知啊。睇外邊嗰個標語咧，睇起身似係啊。咁到時係將所有嘅呢一啲村地咧，都蒸完之後咧，推倒晒，重新建一個大嘅園區，咁咪又可以創造大量嘅就業啦。OK， 好啦，咁我哋出翻去先啦。依家咧呢位置咧應該住嘅都係本地人嚟㗎啦，就冇咩外地人嚟住。因為咧呢啲譬如話出租屋什麼的咧都已經丟空晒，咁咧應該就唔會再有啲咩外來人口咧啲打工人咁過嚟到租屋住㗎啦。可能咧留翻低嘅都係啲未傾掂數㗎嚇。輕有少少冷清。OK， 出翻嚟先。电动自行车请靠右行，不穿插，不追逐，请与前车保持安全距离，依次通行。好。道路先慢条，依安城市第6条。有冇人我哋行啦？嗱，睇睇。嗱，睇呢個規劃圖咁計咧，應該咧就係想大蒸特蒸然之後咧將佢變成一個點講啊？親水型嘅超大型嘅一個衛星城啦
哇！呢個餅畫啊夠晒大啦！所以咧，結果就係對面啊，冚唪唥都係吉嘅，有意思。然之後咧，又要講一個有趣嘅問題啦，就係話咧，有啲觀眾咧就話其實點解我講廣州話咧，有時候用詞啊、發音啊都有啲奇怪咧嚇，就好似嗱，唔講遠啦。講呢個字，呢個字嗱，正常嚟講咧係讀松係咪？我哋廣州話讀松柏。咁點解我叫松咧？因為咧我哋由細到大咧都而家算即係咁睇翻啦，就係用普通話咧上課咧同埋教知識咧嘅比例係比較大嘅。咁如果大家有睇新聞都知啦，到咗而家咧，基本上用粵語進行教學咧，喺學校嘅呢個範疇嚟講係唔允許嘅啦。已經，我哋以前咧都仲叫做可以擦下邊嚇，基本上就係參雜住一本半咁講即係數學老師咧肯定係講廣州話嘅，跟住咧語文老師肯定要講普通話。咁英語老師咧就夾雜住講咁啦即係咁樣嘅大概咁嘅情況啦咁所以咧有時候一見到個字咧，咁就你下意識咧就會用普通話讀音就套咗落去。咁所以咧有時我就會兩個發音都會講下譬如話松洲街我又會講或者講松洲街有可能會講出嚟。所以咧我並唔太糾結於呢件事。咁自己確實係一個土生土長廣州人最直觀話俾你知就係咩咧？我嘅身份證號咧係440104。咁如果喺廣州有生活過或者係以前攞住廣州身份證咧，就知道係咩回事啦。知道我講嘅係咩意思啦。好。講完咗啦，呢度咧有一個地鐵站呢個地鐵站咧係廣州嘅13號線第2期，有排先至起得好今年年底啦。呢度行咗出嚟咧，呢條就係增槎路，車來車往啦，係咁起樓啦，然之後又起地鐵啦咁。所以咧呢度咧暫時嚟講咧就屬於廣州咧大興土木區域俾大家睇下啦，係咪松南街我哋直接講嘅話冇錯吧？咁其實咧如果按廣州話嚟講咧，應該係叫松南街呢個叫松洲我覺得都冇毛病啦。所以咧，呢個係我哋呢一代人咧，所面臨嘅問題就係咧，你話講表達各方面咧，其實基本上咧都係老廣嘅表達方式，講嘅粵語咧都算係比較正宗啦但係咧唔多唔少咧都會因為以前上課嘅原因咧。咁你會有啲詞咧，佢會表達出嚟咧，同我哋老廣表達方式有啲唔同。但係咧，我自己覺得點都比而家呢一代廣州嘅小朋友咧。我哋講緊係所謂嘅00後即係2000年之後出世嘅呢啲後生仔特別係而家咧仲讀緊小學初中嗰啲10後嗰啲咧就比較大鑊啦全部都係識聽唔識講，
因為咧上課唔俾講，返學校唔俾講啊，唔好叫唔俾講啦，就係講咗，但係咧冇人同你一齊講啊，即係一個小朋友講咗，但係咧其他小朋友唔識回應，咁就逐漸變成咗咩咧？大家都唔講啦。我哋有個詞咧，專門去形容呢一種情況啊。嗱，講出嚟可能唔係幾好聽，但係咧，我表述嘅係事實嚇。呢種小朋友咧，被戲稱為咧叫廣州撈嚇，廣州本地出世嘅小朋友，廣州戶口，但係咧唔識講粵語。咁啊，對於我哋保育粵語嘅嚟講咧，即係話我哋希望呢個語言啊文化能夠傳承落去咧，就絕對唔係一件好事啊！所以咧喺我頻道裏邊，你聽我講嘢都知道，我係唔會講普通話啊！我覺得亦都算係我作為廣州人一份責任啦，對於粵語嘅推廣傳承。好啦，嗱咁呢度咧行翻出嚟，講翻先啦，增槎路啊。咁對面咧我哋講緊對面馬路起緊樓嗰度咧，以前咧就專門做汽配㗎，而家其實都仲有嘅，未拆晒啊，仲有做汽配嘅。但係咧都已經同我1年前過嚟嘅時候路過見到嘅情況去比咧，就已經好咗好多啦。1年之前咧呢度全部都仲係汽配嗰啲汽修啊、配件、零部件啊等等嘅呢啲批發市場嚟嘅。而家咧拆晒啦嚇，起緊樓啦，已經都。但係我有啲唔係好理解咧，就係其實廣州咧大家都知啦，經濟就普普通通啦嚇。咁樓價屬於係一線城市嚟講最窪地嘅嗰個部分啦，即係北上廣深咧差啲將廣州踢出去㗎啦。因為我哋啲樓價咧實在係太平啦，相比起身啊，咁所以咧唔知點解啊，仲會喺廣州咧瘋狂咁起樓，而且廣州咧目前嚟講亦都冇睇出嚟有好大嘅訴求嚇，因為亦都冇好多大企業啊，冇好多新興行業啊，喺廣州落戶，咁自然啦，其他地方嘅人才亦都唔會話一窩蜂咁嚟晒廣州，但係咧佢瘋狂起樓，呢樣嘢未睇得明白嚇。睇睇街景嘅情況。好啦，行到嚟依個位置咧，我又要去睇睇啦嚇。呢度前面咧係公交站喎。睇下先。嗱，呢個叫做松南路口。呢個先係啊。啲車基本上咧就都係返市區啦，有啲係去呢一個羅涌圍總站啦，咁即係其實轉個彎嘅咋。
基本上咧呢邊啲嗰啲汽配城咧拆到七七八八㗎啦。嗱，我而家行到呢度，見到對面咧啲汽配城其實都拉晒圍欄啦。咁啊，真係屬於係啱先嗰個藍圖裏邊嘅一部分嚇。好啦，嚟到呢度好有趣啦，俾大家睇下。嗱，呢度寫住咩？羅涌圍招呼站，貼住咗。嗱，其實咩係招呼站咧？啊，我哋睇英文就知道啦嚇。羅涌圍 Coach Station， 即係咩咧？其實佢係客運站嚟嘅。咁咧，亦都係我哋觀眾咧有提及嘅一個羅涌圍客運站啊，可唔可以睇下咧？馬上就到啦嚇！而家咧冇咗客運站啦，而家變成咗招呼站啊，改咗名。其實廣州咁摩㗎嚇，咁咧但係會見到非常多摩托車咧喺廣州跑，咁科普嘅知識其實係違規嘅，咁但係咧一般佢哋係冇牌或者掛外地牌，咁交警捉到會點咧？其實咧只會扣車嘅啫，就唔會有咩過激嘅行為嘅，唔會沒收啊，唔會點樣嘅，咁啊頂多罰個款、扣個分、扣咗部車佢咯，冇㗎啦。嗱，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啱先見到嘅嗰條電雞上橋專用道咧，啲電雞咧基本上見到呢個牌咧就會從呢度分流，咁咧就行翻我哋啱先嗰條路嗰條橋咧就過金沙洲，咁汽車咧就會行高嗰條高架橋。應該前面公交場站嗰度咧，就係以前嘅客運站啦，亦都係啱先我哋喺路牌車站嘅路牌上面睇到嗰個羅涌圍總站啊，應該講嘅就係。好啦，馬上就到啦，應該講嘅就係呢度啦。羅涌圍總站。好，等我查下地圖先。招呼站係咪就係呢度咧？嗱，好啦，啱先咧查咗地圖之後，發現咧其實核查過並不是對面啊，
咁所以咧我過咗嚟對叫馬路嘅對岸嗱，然之後咧我睇呢一個地圖咧，先發現啦，其實應該喺呢度。哎呀，好大陽光啊！嗱，呢個位置啊，有個所謂嘅創客空間。然後咧，睇下點樣去辨識佢咧？呢個公交站咧叫做羅涌圍客運站。咁啊，所以應該就喺呢個位置啦。羅涌圍客運站而家變咗呢度咁樣嘅地方，下去睇下先。具體位置咧，真係我真係唔知道喺邊，因為咧我未嚟過。細個亦都冇喺羅涌圍呢度搭過車。但係咧，單純按照而家我哋能夠查到地圖上面嘅地址咧，羅涌圍客運站咧應該就係呢度啦。不過我又睇唔出嚟有好明顯嘅客運站嘅痕跡啊！即係你客運站都應該會有啲，譬如話航站樓有啲買票有啲停車咁嘅地方㗎嘛。但係我而家又睇唔出嚟啊！唔通係呢度？呢度有啲都幾舊下嘅屋喎。嗱，而家咧佢叫咩名咧？叫會錦新天地。會錦新天地。會錦新天地停車場啊！前面咧有個超充站啊，即係電動車啊，我哋啲汽車超充嘅一個站場，行埋落去睇下啦。唔知道係咪呢度啊？呢度而家叫做義運集團有限公司羅涌圍電商物流中心。呢邊就充電站啦。呢度就似似地喎。呢度都係有啲似客運站嘅樣。好。然之後咧，再行埋啱先所講嘅呢一個叫咩啊？匯彩天地，行埋呢一個商場啦，應該係一啲商場再加其實都係飲飲食食㗎啦，都唔好叫佢商場啦。匯錦天地，匯錦天地，兜返出去啊！
啱先嗰度咧就似客運站啊，呢度咧真係唔似啊。這很重要啊，對啊，很重要啊。好啦，唔知道有冇幫我哋觀眾揾到地方啊？唔知我揾啱地方。嗱咁咧，今日咧拍到呢度咧，基本上咧羅涌圍呢邊咧，我哋就行晒㗎啦嚇。咁啊，總結嚟講咧，屬於係待建設嘅區域啦。呢邊後邊啊，可能會有好大型嘅項目啊。啱先所講咧，叫做松洲啊呢一個板塊啊。後邊咧可能會做非常非常多嘅一啲商業項目喺呢度啊。好啦，嗱，今日咧我哋嘅視頻咧暫時睇住咁多先啦。咁如果鍾意我嘅頻道咧，記得咧就要點一個訂閱嚇。然之後咧將我視頻咧點個 like 之後咧轉發出去咧，可以俾更多人見到嘅。OK， 嗱，咁咧我哋今日暫時睇住咁多先。每日都會更新嚇，所以大家咧千祈唔好錯過啦，一定要點訂閱。多謝大家嘅支持。咁咧我哋下期視頻咧再帶大家出去睇其他廣州嘅新面貌啦。好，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